星期三唯一令我興奮嘅就係輝哥會嚟送水。輝哥，蘇小姐送水。我斟杯水俾你飲啊！蘇小姐送水。又係輝哥。哎，我俾張紙巾你抹下汗啊！對唔住，我好 dirty。輝哥啊，你插入去啦！插乜嘢？插水啊！我成日都好想插，但又插唔到喎。今日你嚟到，你插入去啦！冇問題，等我教你啦。首先摘好噶嘛，然之後成支水清上嚟，跟住咧就將個頭懟落個窿嗰度，跟住咧就一下插入去。咁你想我插咧，定我插啊？不如兩個一齊插啦！